做 KOL 好輕鬆就可以賺到好多錢啦，有人包。唔係，我成日都標榜我自己係唔 P 圖嘅，完全冇錢，即係如果真係靠呢樣嘢咧，係真係可以乞食噶啦，我哋。證明我冇人包養啊！俾30萬我包我一個月，我值30萬咁少。教大家點樣可以判斷一個人係咪買 follower 咧？咁有啲人外形性感內衣，即係外形性咁內衣啊！唔好覺得網上嘅人就係真嘅人，你以為我哋講緊真話？唔多假噶。Hello，我係 Helen，我係 Emily。咁咧今日就係我哋呢個 Sober Sis Channel 正式啟動嘅大日子啦！好開心，終於可以正式同大家見面啦！咁咧，其實我就一直都想做呢個 podcast 好耐噶啦。Based on翻，其實我哋都識咗3年啦。我哋3年期間，其實我哋係成日討論關於唔同嘅人生價值觀。最近終於得起心肝，真係落實做呢件事啦。其實我哋因為成日傾偈咧，都傾呢啲 topic 啦，咁我就覺得啊，其實可能我哋呢一個年紀嘅女仔都可能面對緊好多人生啊、感情啊、事業啊、家庭啊各方面好多嘅問題啦，都好需要同人哋一齊去傾下，或者大家有一啲 mental support 俾大家知道，原來可能我哋呢一個 generation 咧都經歷緊一樣嘅問題，咁我哋點樣去解決，點樣去渡過難關，點樣去調整自己嘅心態，令到自己嘅人生有更加多嘅 personal growth 咧。同埋最主要其實係因為今年我同 Helen 都經歷緊大家自己各自嘅一啲 issues 啦，跟住我哋都好努力咁 get through 佢，咁所以我哋都會想將我哋嘅心態或者我哋點樣去 get through 呢件事，或者可能我哋用啲乜嘢嘅方式去做，想同大家 share 下，所以我哋 that's why 就開咗呢一個 channel 同大家傾下偈。冇錯啦，咁至於我哋呢個 channel 點解會叫做 Sober Sis 咧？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就係嗰種對前路好迷茫嘅感覺，即係無論係工作啦、家庭啦定係愛情，其實都一樣，總會有啲時間你係好迷失，唔知自己想點，好似唔識將個重心擺喺自己身上，就唔識行翻一條正確嘅路。所以我哋就好希望我哋呢一個 channel 其實就係好似一個你身邊嘅一個閨蜜咁樣，將你由一條可能迷失嘅道路之間拉翻你去正軌。我哋就希望做到大家嘅人間清醒閨蜜團啊！咁雖然我都唔敢講話我哋自己本人有幾清醒啊，上頭時該上頭的還是上頭了。咁但係咧該下船嘅時候咧都係需要下船嘅。我覺得即係呢一個 channel 喺好多時候我哋討論一啲 topic， 除咗係想同大家講嘅同時，其實亦都係 remind 緊我哋自己啦，即係希望我哋自己唔好得把口講，我哋講完之後咧都真係付諸實際行動，係令到我哋嘅人生咧係更加有所進步，可以前進落去嘅。可能大家睇我哋覺得我哋過得好好啦，尤其好似做 KOL 嘅生活多姿多彩，但係其實透過呢一個 channel 都想話俾大家知，就係其實無論係你哋定係我哋，其實我哋都 get through 緊，可能係同樣嘅問題，即係無論係講緊返工你話前途迷茫，定係愛情一塌糊塗，其實你哋 suffer 嘅嘢，我哋都 suffer 緊，即係我哋都想同大家講 You are not alone， 即係將呢一份力量帶俾大家。希望我哋嘅人生咧都可以 stay sober 啦。咁 stay sober 咧係一個生活態度嚟嘅，咁就唔代表我哋對人生每一件事都好冷漠或者毫無感受啦。咁但相反，我哋係應該要保持我哋對生活對人生嘅一份熱情啦，但係同時我哋都保持我哋嘅頭腦清醒啦，去將我哋嘅精力啦，將我哋嘅愛啦，將我哋嘅心機咧係花喺自己身上啦，同埋花喺一啲值得嘅人同埋事身上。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開始我哋呢個 channel 嘅初衷、目的、初心。希望大家快啲 follow 我哋啦。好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即刻進入我哋第一集嘅內容。咁今日咧，我哋就要講呢個 topic 就係 KOL 大平反。冇錯啦。咁咧，唔知大家觀眾知唔知道啦？咁我哋兩個咧，其實都係做咗叫做 full time 嘅 content creator KOL 都一段時間啦。我係1年年資1年呢，其實我差唔多2年，唔係我已經2年。你全部。咁我哋講下到底大家會點諗 KOL 呢樣嘢啦。首先一就係覺得好輕鬆，即係乜都唔使做，好似揞揞腳就有錢收啦。第二啦，靚女就得噶啦，靚女就做靚噶咋，即係唔需要任何內涵。係啦，唔需要任何內涵。好，第三樣啦，就係覺得做 KOL 好輕鬆就可以賺到好多錢啦，
有人包，呢係啊啲係大家咁諗，我哋唔係話佢係唔係啫。咁今日我哋就嚟同大家破解一下呢個迷思啦。其實即係 KOL 裏邊，其實我哋覺得係分兩種 category 嘅，即係我哋話一種其實就可能係一啲 content creator 啦，咁你當佢哋係拍片嘅，即係佢哋會真係做自己啲內容啊。咁另一種咧就我哋叫做 model，即係靚女樣外表女性嘅 creator。咁你覺得自己係邊一款咧？我覺得自己其實我係想行後者嘅，咁但係即係能力有限，唔小心行咗前邊多少少，但係即係我哋 personally 其實係想行翻後者嘅路線。係咁，你覺得你係邊種？咁我好明顯就係 content creator 啦，係咪？我成日都標榜我自己係唔 P 圖嘅。嗱，我覺得你可以幫我證實呢件事咯。我唔知喎。Hello，大家好，我係 P 圖嘅。我係唔 P 圖嘅，OK。我覺唔係而家咧，因為我成日同你影太多相咧，因為你 P 咧，導致我都要 P 咯，你明唔明啊？所以我係被逼要 P 圖，即係如果係我自己個人嘅相嘅話，我就唔需要 P 圖咯。係你叻啦，佢最靚係佢。大家觀眾俾掌聲佢。今日就講下一啲可能大家對於兩種 KOL 到底有咩分別？到底係做啲乜嘢？因為其實大家會覺得哇，我 quit 咗我份工去做全職嘅 creator 或者 KOL，其實點樣賺錢？真係好多人都想知。咁我哋今日嚟解答下大家嘅迷思。我首先講下一啲冇錢嘅嘢先啦，即係大家成日睇到我哋IG story 上面 po 咁多 product，即係某某知名化妝品、某某知名護膚品，跟住有唔同嘅嘢食嘢飲。咁呢啲咧，其實多數咧，其實商家都會係可能揾我哋話合作同你哋邀請你過嚟試食，或者邀請你試用下我哋嘅 product，咁就俾啲叫做 free seeding 我哋嘅。咁呢啲通常咧，其實就冇錢嘅。係啦。咁但係即係大家都會見到，哇！可能你咁樣出個 story 就有嘢收啦喎，咁你就有超多禮物啦。咁 which is 的確都係嘅，即係我都承認，因為譬如可能我哋係做開即係 beauty 相關嘅嘢多啲啦，女仔嘢啦 ，beauty 護膚品、化妝品。咁其實的確我哋係會收到都不少嘅 PR gift 啦，係啦。咁但係即係有時啲 brand 佢哋都唔會話強制要求我哋一定要 post 乜嘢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即係點解啲 brands 會想咁樣做咧？其實佢都係想要 spread 一個 awareness 啦。即係譬如佢哋呢一排有個新 product 去 launch 咁樣，咁佢哋就透過我哋 KOL share to story 嘅話，咁其實即係起碼大家都會知道有呢一樣嘢喺市面上先。所以通常咧，譬如話做 story 嘅話咧，其實就會佢哋會做好大 lot 嘅人，即係可能係一次過可能做100個咁樣。咁但係呢100個人其實都唔會有錢收，所以你會見到其實都係一啲可能你當試用產品咯。咁呢一個就其實純粹係滿足翻我哋一啲本身好貪靚、好中意試新 product 嘅人嘅好奇心咁樣啦。咁但係其實係完全冇錢嘅，完全冇錢。即係如果真係靠呢樣嘢咧，係真係可以乞食噶啦，我哋。咁但係我覺得我哋有啲 KOL 都即係就算冇錢都要 keep 住做呢一樣嘢咧。其實除咗即係上面講嘅原因我哋中意自己試之外，其實某程度上都可能係為咗 keep 一個 relationship with 呢啲 brand 或者呢啲 PR 公司啦。即係當佢哋即係其實都係大家互惠互利咁樣。咁我哋幫佢免費 share 呢個嘢，咁可能佢之後有一啲有 budget 有錢嘅 job 就會多啲揾我哋合作咁樣。所以其實 KOL 其中一個工作都係一個 build relationship，即係個 relationship management 嘅工作咯，即係好好聽地講係啦。咁好啦，講完冇錢啦，我哋可以講下到底點樣係有錢嘅咧？係。咁好似我同 Helen 其實都係拍多啲，譬如係美妝或者護膚品一啲 sharing 嘅片啦。咁通常其實譬如我哋拍片咧，就會多數係有錢收嘅。咁可能佢哋就會話：我最近出咗一個新嘅 product 啦，for example 係 foundation。我希望你咧喺呢條片入邊咧有 A、B、C、D point 需要 mention。包括佢好保濕，佢係持妝24小時，跟住或者可能佢係水光肌，佢需要你 mention 晒呢幾樣點，咁你就要諗下成個 content，即係點樣去用一個可能可愛少少嘅方法去引入呢個 product，而唔好觀眾覺得 hard sell 之餘，你又可以將個 product 嘅 info 帶出嚟。咁呢啲就係譬如我哋去做一啲有錢嘅嘢嘅一啲工作內容咯。係啦。咁通常我哋都會，譬如我哋拍開我哋嘅片，咁我哋本身就會有一個 style，或者我哋可能有啲系列少少嘅嘢，咁我哋就會 try
try to 將即係呢啲 brand 嘅 information 去融入我哋不嬲拍開嘅嘢啦。譬如可能你係拍開情感嘢嘅，咁可能你有護膚品想揾你喎，咁可能你一路護膚一路就講你啲情感嘢，咁就唔會大家覺得係 hard sell 之餘，亦都 differentiate 到可能每一個唔同嘅 creator 佢會有佢自己嘅特色，就係喺呢一啲位。係，即係就好似 Helen 係裸辭律師，無論拍任何片，裸辭律師，即係大家都知道佢係一個裸辭律師。喂，其實我發現咧，即係我講呢個裸辭律師呢一樣嘢係好多 brand 佢會特登指明我哋想你喺我哋條片嗰度 mention 呢樣嘢，但係其實有時我自己都講到有少少厭咯，即係我都唔想每一條片都係要瘋狂 mention 呢一樣嘢，咁但係有時啲 brand 叫到咁，即係佢覺得呢一樣嘢可能係我一個好 strong 嘅人設，咁所以佢就希望將佢嘅 product 可以融入到喺我呢一系列嘅片咁樣。所以其實都可以講多少少，即係譬如你做一個叫做 content creator，其實你擁有個人嘅人設係一件好重要嘅事。即係而家好多人拍好多唔同嘅片啦，咁但係點解啲 brand 會想揾我哋兩個拍咧？因為其實我哋算係有接開廣告啦，即係話係好多又未必，咁但係叫做可以維生。咁點解穩定地係啦？即係點解佢哋會 prefer 揾我哋？其實最主要就因為我哋可能本身都有啲 standardize 少少嘅一啲 image 嘅，咁就好似佢可能佢本身係con u grad 跟住講律師係咯，咁我自己我就可能拍情感嘢、滑雪，即係呢啲其實就會係譬如唔同嘅一啲 product 會 prefer 揾我哋去做嘅時候，其實都希望我哋可能將自己個 image 擺入去。所以其實你做 KOL 就唔係真係你淨係純粹亂咁拍，你乜都想拍，就係你真係要 build up 你自己形象。呢一啲就係真係有啲 strategy 喺入邊。當你將拍片 KOL 呢一樣嘢當係你嘅全職去 versus 你如果真係純興趣拍片嘅話，其實如果你當佢真係一個 business 咁樣型，其實基本上我哋而家就係當自己我哋個人就係一間公司咁樣去營運，咁所以我哋去拍片啊乜嘢就必須要好有 strategy 或者好有 direction。真係有 content plan。係啦，即係我哋知道呢一樣嘢係 fit 到brand 嘅需要，呢一樣嘢亦都 fit 到我嘅 audience 想睇。係啦，亦都知道我持續咁樣做落去咧係可以變現嘅，佢係一個 profitable 嘅 path，咁我先能夠將呢一樣嘢去變成一個職業咯。即係好現實講，如果我係所有嘢都隨心所欲嘅話，咁其實我唔會賺到錢嘅喎。即係當然我哋都有經歷過一開始隨心所欲嘅階段，但發現係唔會咯。隨心所欲就可能都有市零嘅，但係唔會有錢咯，即係唔會真係可以做到一個職業咯。好啦，咁頭先就講完 brand 要我哋會要諗橋啦，諗 idea 啦，咁好啦，諗完條 idea， 寫完條稿啦，咁之後咧就去到拍片嘅部分咯喎。好啦，咁可能而家好多人就覺得，即係人人都做得，係啦，人人都做得啦，你有部電話拍得啦乜乜。咁其實的確一開始我哋都係用電話拍啦。其實 iPhone 又真係 OK 嘅，如果你 as 一個慢慢開始。如果你買到17咁就得㗎。有冇17嘅 sponsor 我哋？我作為一個 creator 仲用緊14呢件事，我都覺得真係講出嚟都有啲。所以證明你嘅拍攝手法係非常了得。唔係證明我冇人包養啊！我都係用咗10年嘅，我都冇，真係好可惜。出嚟度家下真係要，冇辦法。嗱，其實我覺得一開始咧，的確係唔需要話用到非常之高級嘅器材，因為一開始你都未有 income 嘅時候，咁你買咩器材咁唔需要啦，係咪？咁但係當我哋即係越拍越多經驗嘅時候，你亦都會睇好多人哋嘅片啦，你會開始慢慢對你自己嘅片都有要求啦，或者你希望係一個點樣嘅 style 啦，咁去到嗰個時候咧，你就會開始覺得我都要提升下自己嘅拍攝嘅 quality 啦，咁樣。其實我覺得最主要係因為真係我哋拍開 skincare 嘅嘢，其實 iPhone 咧有時候佢真係個色咧佢係好 contrast 好大，或者佢真係會好銳化，咁變相你拍出嚟其實你唔可以話佢係真實咯，佢直情係會好假咯，好奇怪咯，係啊。咁所以有陣時我哋譬如話拍啲 skincare 係真係可能要用到相機啊，或者而家比較多人用嘅就係 DJI。係啦，即係冇 sponsor 啊，你 Please 自費相機 DJI 全部自費。唔係，不過其實都真係好多人用緊 DJI，而家大家基本上拍開片都人手一部 DJI，係。咁但係譬如話，我覺得最簡單你都唔好話個畫面啦，其實係個聲音係好重要，因為我哋始終拍片咧，其實你用 iPhone 去錄聲同你用一個錄音筆去錄聲，即係你用咪去錄聲，其實係
爭好遠咯，真係。所以有時候成日聽到人哋啲片咧，聽到咁多集佢爆聲爆到你係覺得誒，即刻就會碌走咗。其實咧，呢啲好難聽。係啊，你作為一個觀眾啦，你基本上你一有少少嘢覺得硬耳或硬眼咧，其實你已經碌走咗。因為爆聲係真係好難接受，所以我哋長 as 一個 creator 就要防止呢件事發生。所以我哋其實不斷拍片賺錢，再不斷掉錢拍片，即係呢件事係咁樣咯，即係不斷一個勁 cycle，我哋不斷瘋狂用錢落翻去自己 creation 上面。冇錯，即係我今年又買咗一部新相機啦，而家錄緊呢部啦，新相機新鏡頭啦，跟住又買咗 DJI 啦，OK，咁而家又買咗兩支咪啦，咁樣，跟住腳架係消耗品嚟，仲要係基本上常不斷支腳架啦，佢力但係無窮，即係我哋係應該起碼買咗5-6支腳架，即係百零蚊支，貴又唔係好貴嘅，咁就加埋就成千蚊係咁啊腳架，即係我諗係3個月買1支咯，即係你帶出去咧唔知佢屈斷。我嗰日喺屋企我拍咗條 skin care，跟住我想扭部相機，跟住扭盡咗一下斷咗。我哋插相機落去，插相機落去，跟住係我一相扭斷，機咯，我都斷咗咯。跟住我心諗，好彩有2支啫，咁好彩嗰個仲拍到，如果唔係我又要等，又要等支腳架嚟，真係，唉。咁我哋仲有啲咩工作咧？去 event 其實係我哋去 event 其實都係我哋好常嘅一個工作。咁但係你話佢係咪一定有錢咧？咁應該咁樣講，去 event 係唔一定有錢。Depends。咁但係你話有時係啦，咁但係你話咪一定冇錢咧，都唔一定嘅。咁但係，譬如都 base on 係啲乜嘢 event？其實咧 event 有2大類嘅。咁一種咧就係啲新嘅發布嘢啦。咁發布嘢咧多數就可能揾啲人去影相啊、打卡，咁呢一類型嘅嘢其實會多啲有錢嘅。咁但係佢有另一種咧，就係類似一啲 networking 嘅 event，咁包括可能係一啲大啲嘅公司啦，即係可能係一啲旅遊平台啊，或者可能係一啲magazine 咁樣。咁佢哋都會邀請一堆 KOL，咁其實係可能我哋唔同嘅 KOL 認識下大家啊。因為始終而家 KOL 呢個行業其實都唔係話大家係競爭性嘅關係，其實都算係大家合作。因為始終你自己一個人做其實好吃力嘅，同埋觀眾亦都會想要新鮮感啦。話佢睇你一個人睇得幾耐，睇嚟睇去都悶啦。咁其實即係多啲唔同 KOL cross over 咧，會有啲新嘅火花。其實觀眾都中意睇嘅。係啦，所以我哋譬如話我哋去 event，其實我哋除咗真係齋影相，可能真係齋出個 story 係講話有個新嘅嘢 launch，其實我哋好多時候我哋都會發揮我哋 E 人嘅性格去識唔同嘅人。咁包括你係 E 人啫，發揮你 E 人嘅性格。即係包括有啲咩人我哋會識到咧？咁例如可能係一啲 KOL 啦，即係同我哋可能同一個工作模式嘅 KOL。咁另外其實都會有啲 brand 嘅 owner 或者係唔同係啦 PR 都會有機會識到。咁呢一啲都係其實我哋點樣去揾足，或者係我哋點解可能慢慢可以通過呢一樣嘢賺錢嘅一啲方法咯。咁我哋講完我哋啱啱所講就我哋屬於 content creator 類別啦。咁我哋可以講一講到底 model 係點樣賺錢。咁本人咧假地咧，一開始都有嘗試過用靠樣揾食，係一開始都有嘗試過靠樣揾食，發現唔得，發現唔 work 呢件事，跟住就覺得都要靠內涵啦，因為我只可以話香港好。但係你覺得唔得嘅原因係咩？係你個樣嘅問題啊，定係咩咧？我覺得係佢哋工作嘅方式未必係我想要嘅嘢，即係可能model 賺錢嘅方式係可能係影相啦，咁包括可能係一啲 private 嘅個人攝影師為佢影相1啦，咁2就係一啲可能係真係 PR shoot 嘅 PR shoot 要做啲咩咧？首先要你首先要 send 個 com 卡俾嗰個agent 啦，咁個 agent 就會將你個 com 卡擺上去一啲唔同嘅，即係同唔同公司 pitch 你啦。好啦，咁個客可能覺得 first impression 覺得 OK 啦，咁佢就會叫你去 casting 噶啦。咁 casting 咧，你係首先 cast 第一次嘅時候要做啲咩咧？你就係要去到擺 pose 自我介紹，有時拍啲廣告片，即係我印象中，我之前好似 cast 過類似可能馬會咁樣，咁佢就會叫你可能 still 定 video 即係。佢係影相再加可能有少少 slogan 咁樣啦，咁佢會叫你喺個鏡頭面前擺啲 slogan 啦，跟住再最後咧就去埋度衫啊，即係 measurements 咁樣，咁佢成個 casting 嘅 procedure 就係咁樣啦。好啦，你完咗第一 round casting 咯喎，咁 OK 啦，咁佢都幾好喎個 feedback，咁你就要去第2 round 啦。即係通常 casting 其實好少話真係1 round 就完咯，咁可能再 cast 多次，即係 which 其實你每一次去都可能3-4個鐘。咁呢啲 casting 就冇錢嘅，冇錢 casting 係冇錢嘅，冇錢。哇！咁其實真係極嘥時間，我去咁多次，仲要唔 guarantee 係中 job 嘅喎。係啊，咁你呢啲時間全部冇錢嘅咯。係啊，所以其實 casting 係我自己就係因為覺得呢啲位太
太浪費時間。咁當然都會有中 job 嘅時候，咁但係你而家太多靚女啦。首先一啦，靚可能已經即係佢只係其中一個啫喎，你仲要睇你個 feel 同個 brand 啱唔啱 line。香港咧其實佢哋嘅廣告商偏向都係中意啲黑色長頭髮啊，跟住個人清純嘅笑容甜美嘅，即係我只可能我唔係嗰個 category 嘅，即係我。而家都染翻深色頭髮，但我之前係金色頭髮，再 plus 我有 tattoo，哇棘晒，好棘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唔會想做呢一樣嘢，同埋呢一樣嘢都太嘥時間啦，即係你太嘥時間，你嗰個成本效益唔符合咯。咁講完可能係拍 PR shoot 啦，咁就可以講下啲私影 model 啦。咁咧喺我大學嘅時期，其實我曾經都有接觸過呢個一對一嘅影相嘅，咁但係真係好可惜，而家真係青春不再，青春不再，太大競爭，同埋我自己都覺得有少少唔係好習慣嗰種模式。咁佢其實私影嘅方式就係點樣咧？最簡單嘅就可能啲人 DM 你嘅就話啊，我想揾你影相喎，咁你哋就會 comment 話喺邊度影啦，影啲乜嘢 content 啦。咁有啲人可能影性感內衣，就好明顯我係唔 OK 咁樣啦。studio 定係室外影咧？室外影性感內衣啊！泳衣咯，係喎。咁可能你當你影可能3個鐘，咁你咪同佢傾個價錢咯。咁 basically 可能你我諗最平應該都時間係幾多咧？嚇，我諗最平都500啦，係嘛？我估啊，我唔知即係我諗我大學時期都起碼係呢個價嘅，咁我諗應該都差唔多嘅。咁可能呢個就係最 basic 嘅私影1對1啦。咁另外其實就係一啲影會啦。咁呢個我自己未試過嘅。咁但係我見到好多人 post 咧，就係可能當2個 model 一齊，咁你就有700條友一齊去租一個 studio 去影佢。咁呢700條友咧，就可能我當每人就變咗係300蚊一個張，咁可能就大家俾1000蚊，咁佢就用一個平啲嘅價錢就可以影到呢2個人啦。咁而嗰2個 model 都可以一次過收多啲錢啊嘛。咁呢一個就係一啲叫做影會嘅一啲私影嘅模式啦。咁但係呢個就真係好睇個人嘅，咁我個人就真係老咗咯，做唔到鏡頭恐懼咯，即係鏡頭恐懼而有拍片，自己唔係太中意俾啲唔識嘅人影我咯。都係嘅，因為即係你唔知佢會影成點。我覺得係，同埋有少少奇怪，即係你又要同好似陌生人咁樣影相，即係成件事我自己 personal 唔得咯。咁但係當然呢個都係賺錢方式嚟嘅。所以其實即係呢一個都係一個專業嚟嘅。係啊，你長期對住陌生人，你都要好放咁樣擺。我會好啱，即係你諗下，你着住內衣，跟住即係可能椰汁 pose 咁樣。咩叫椰汁 pose？椰奶嚇？我唔咩椰樹？好啦，你後製上圖唔該。觀眾你哋一定知啦，唔好同我講唔知啊你。我唔睇。我哋零後識呢啲嘢㗎，sorry。咁呢啲就係一啲可能 model 賺錢嘅方式。其實我覺得又冇話你邊個賺得多錢啲，佢哋都會有各自嘅努力咯。咁但係我哋就多數係行 content creator，即係拍片嗰 part 多啲咁樣。好啦，咁咧頭先都大致上咧就介紹完 KOL 本身係做啲乜嘢啦，我哋自己做啲乜嘢啦。咁咧即係 based on 我哋都叫做做咗1幾2年嘅經驗啦，即係叫做喺呢一行都打滾一段時間。咁其實咧我哋都有啲現象啦，或者有少少吐槽點，我哋 spot 到，而亦都可能同大家分享下啦。因為即係你哋可能觀眾啦，你哋外行人啦，或者如果有同行睇緊呢條片嘅話咧，唔知你哋會唔會有同我哋同樣嘅一啲心聲啦？因為其實除咗我自己本身做 KOL 之後，其實我另外都有同人哋夾一齊做一啲 marketing 嘅，咁所以我都會接觸多少少，可能真係 marketing 啊、PR 或者真係不同界別。係啦，即係可能啲中小企老闆都會有接觸到嘅。咁其實好簡單，就咁講揾 KOL 呢一樣嘢，到底點解啲 brand 會揾呢一個 KOL 而唔揾嗰個 KOL 咧？即係其實除咗我哋啱啱講緊啲 brand image 之外咧，其實都好關呢個 demographic 嘅事。係啦，咁乜嘢係 demographic 咧？如果我哋 as 一個專業嘅 creator 咧，咁我哋嘅 Instagram 咧就會係呢一個 business 嘅版本啦。咁其實我哋撳入去咧就可以見到我哋自己嘅後台數據啦。咁例如我哋嘅 followers 嘅一啲資料啦，嘅男女比例啦、年齡啦、佢哋邊一個地區啦，甚至我哋連佢哋邊一啲鐘數係最 active，我哋都會見到啦。咁如果你唔係一個 business account 咧，你就唔會見到呢啲 information 嘅。其實好 basically 咧，就係而家多數可能我哋兩個嘅客咧，其實都係偏向可能女性主導嘅產品多啲，即係可能包括化妝品、換品，其實呢啲都係要女嘅觀眾，係啦。咁所以呢啲其實佢哋都會想 prefer 揾翻一啲可能佢哋呢個 KOL 嘅觀眾群係多女性為主嘅。咁但係你會見到其實有好多人可能佢有10萬 followers，
咁但係佢 post 開嘅相都係一啲可能性感啊，跟住比較裸露少少嘅相。咁你其實你諗深一層已經估到佢嘅觀眾群到底係男定女咧？即係呢一個女仔會唔會咁想睇人哋裸露咧？即係我相信我作為一個女仔，我唔會咯。咁譬如我哋呢啲時候，我哋就會同個客，即係我識個 marketing 嘅人，我就會同個客講話啊，你哋如果真係譬如你想做一個 supplement， 你係一個女性嘅 supplement， 咁你都會想揾翻啲真係專門 focus 女性 content 嘅啲女仔。咁我哋就會 pitch 翻佢一啲係本身拍開女仔 content 嘅人。咁有啲乜嘢就係佢本身拍開化妝品咯，拍開護膚品咯，再唔係拍開可能係女仔影相嘅打卡嘅。咁你會見到其實你 follow 得佢一定係女仔啦。咁但係如果你一相反，你見到一啲全部都好性感嘅，咁佢擺明就係啲 follower 係男仔啦。咁呢個時候就要將呢個男性嘅 product 就推翻俾佢哋啦。咁所以我哋好多時候其實點解女仔觀眾或者女仔 content 嘅人係比較多人會揾佢哋拍廣告，或者佢哋會多啲廣告嘅收入，其實就係因為佢哋嘅 target audience 同個 brand 嘅 target audience 係 align 嘅。咁呢件事係好重要。咁但係有好多可能而家坊間嘅一啲 marketing 公司，其實可能就真係齋睇佢個數字，即係可能呢條片多唔多人睇，佢本身嘅片多唔多人睇，就決定推俾佢。咁但係其實咁樣你對個客，首先係佢已經 reach 唔到佢正確嘅 audience， 第二就係其實都會影響咗佢 brand image 咯。即係如果你本身你係好靚嘅，即係一個好名貴嘅化妝品，咁但係突然間揾咗一個好裸露嘅人拍，咁其實成件事個觀感上會唔好。咁所以呢一啲都係，譬如我自己做 marketing 嘅時候會好aware話俾個客知咯。我同大家賣一賣廣告啦，本人咧係有60% 嘅女性 followers 嘅，OK。我係50%。OK， 好。50%。大家識做啦嚇。大家我哋嘅女性觀眾群都好多㗎。冇錯，佢哋都係非常之忠實嘅。其實因為我哋真係拍得多啲女仔嘅嘢，即係可能又我尤其我拍情感嘢。其實我冇男人會想睇我啲嘢咯，我相信。我哋成日公開素顏咯，冇男人會想睇咁樣衰嘅素顏咯。即係我都有知道一啲香港嘅比較大粒嘅 creator， 即係可能講緊係超過100K followers 嗰啲啦，咁話你看似係好多 followers 喎，咁你咁多 follower 嘅時候，如果你 brand 要揾呢一啲人拍片，咁佢個價錢係一定高噶啦。咁但係如果你個 brand 係一個賣女仔嘢嘅 brand， 好啦，咁你用呢一個價錢去揾一個 100K 嘅 creator， 咁但係到頭來呢，原來佢得10% 嘅 follower 係女仔嘅啫，which 係真係有嘅，呢個唔係我吹大嘅，係真係應該咁樣講咯。而家坊間或者尤其係香港，其實男仔係更加傾向去 follow 人哋嘅，即係女仔男仔係好一個 click 嘅 follow 咧，其實好吝嗇啊，我覺得。佢吝嗇，再加佢審慎少少。係。咁所以你個女性比例高呢一樣嘢，其實係相對比較難嘅。係。即係男仔係好中意 follow，同埋佢哋會好中意 like 咯。係，我哋冇 like 嘅。係啊，我係極少 like。我嘅 share 做多過 like。係冇錯，成日都係咁樣，啲人咧 share 完啦 save 完啦，跟住係唔 like 嘅咯。係啊。我可唔可以呼籲大家女仔多啲跟唔 like？我哋多啲 spread love 好唔好啊？我哋做多啲 giveaway 俾大家，大家 like 多啲我哋啲 post，OK？真係好慘啊！先見到點解我有可能成千個或者成千個 share， 跟住500 like。係咯。跟住哇個 engagement 真係差到咧！你知唔知啲老闆們都會睇我哋啲 engagement， 所以大家都要大家撳個掣，只係用你0.1秒嘅時間。係啦，即係呢一個咧就真係一個好行內我哋會討論嘅一樣嘢，即係反而其實對我嚟講，我個 followers 升幾多可能未必係我咁 concern，但係係咪多女仔 followers， 我會 concern 可能我個女仔 followers 比例升幾多，因為有陣時可能我拍完一條講可能化妝或者講一啲愛情類嘅嘢，咁係真係會見到你個女仔嘅比例明顯提升，你會係會開心好多。咁可能就係我 po 咗一張泳衣上身覺得好男仔，覺得唔需要啦，謝謝，多謝你哋。即係佢完全拉低咗嗰個 percentage，which 係唔好嘅咯，對於我哋嚟講呢，因為我哋始終做得多啲女仔觀眾嘅嘢，咁雖然我係50%，咁但係其實都會偏向想做多啲女仔嘢多啲嘅，係啦。而亦都其實年齡都好關事嘅，即係年齡其實亦都係反映咗觀眾嘅消費力，因為你通常都係25至34歲，或者甚至乎35至45呢一個區間嘅女性啦。我本人嘅年齡增長，我嘅進入咗25嘅區間啦。好可惜，因為原本其實喺我讀大學嘅時候，我係18至24最多。我係不嬲都係25。今日一睇25至34竟然成為咗可能60%咁樣嘅7成，跟住另外係30%。你知
我係25至35，即係我第25至35係第一多啦，跟住35至45係第二多啦，我第3先係18至25。所以你個人可能偏少偏老少少，老餅少少咯，都好嘅。成熟嘅靈魂係我啲觀眾真係非常之完美啦，明唔明啊？全部6成女性，消費力強，OK。瘋狂幫自己賣廣告。我啲可能係Gen Z 消費力都係好強嘅，留意翻。雖然我係 Gen Z，但我哋嘅消費力都好強嘅。我哋係好中意買嘢嘅，OK。咁可以都講一講，就係除咗呢啲可能 demographic 嘅，即係專業少少，咁我哋都講啲簡單啲嘅。買 follow 啊！邊個買 follow 啊？邊個其實好明顯，大家其實你一睇個 reels 嘅 view 數你就知。係啦，教大家點樣可以判斷一個人係咪買 follower 咧？就係你睇佢嘅 follower 嘅數目 versus 佢嗰個 reels 嘅 view 數啦。記住一定係 reels 嘅 view 數。咁譬如 average view 係啦，即係譬如我覺得點樣係為之正常咧？就係大概你個 view 數可能係7至8成 of 你個 follower 嘅數，差唔多啦，係嘛？我哋都冇。咁啊，你諗6成咯，我覺得6成點都有嘅。你 average 5-6成差唔多啦，一半咯，差唔多4-5成咯。唔可以低過一半，其實低過一半，即係如果你 consistently 都低過，你唔會 consistently 都低過一半吧？即係其實我覺得其實好簡單啫嘛，就係你睇，譬如當你一個3萬嘅，你唔會條片都低過1萬啊嘛。我覺得1萬係睇得出呢個係咪咯？係嘅。我當你係1萬，其實算係一個好 basic KOL 片嘅數咯。即係你唔係講緊廣告片，因為廣告片咧真係個 engagement 會差啲。即係諗你 average 可能睇一版啦，9條咁樣啦，你一眼立落去，一半係過1萬啦。係啦，即係 as 一個 KOL，如果你每一條片話都得2000 view，咁其實都好明顯佢就係買 follower，因為買 follower 嗰啲假嘅 follower 佢係唔會睇呢啲片噶嘛。唔好再咁容易覺得個個都係 KOL，因為真係好多人買 follower。係有好多人係，而亦都係我覺得比大家想象中多好多人係買 follower。講到呢個，其實我都可以講多少少，可能關於我本身做 marketing agency 呢一樣嘢有少少睇到嘅 insight。其實就係咧 KOL 都會有佢哋嘅 work ethic， 就係咧 KOL 到底佢有冇專業操守咧？佢專業操守包括乜嘢？首先條片嘅 quality 啦，其實你用咩器材，你拍啲咩畫面出嚟俾我啦。咁第二就係你有時可能要去探店嘅，真係要去一啲 on-site 去 shooting 嘅，遲到、消失、唔出現。跟住可能你遲到，佢又冇話俾你知點解，即係永遠都會有好多呢種人。咁我想呢一啲其實都係好影響到一個 PR 想唔想同你合作。即係我自己 as 一個 PR，我都會好 concern 呢樣嘢，因為咁樣會令我直接得失個客嘅。坊間好多人可能都會推崇話其實唔使用 KOL 啦，用素人咪得咯。咁但係素人最大問題就係因為佢哋唔係一個專業嘅，真係用呢樣嘢為生。係即係佢唔係全職做呢樣嘢咩？佢有呢個 job 又得，冇呢單 job 咪下一個咯咁。所以佢哋就唔會將呢樣嘢睇得咁重，咁變相佢哋 work ethic 咪好低咯。所以呢一個都係我哋會無論係做 agency 定係我哋做 KOL， 自己都會有一啲專業嘅職業操守咯，叫做。真係唔係大家諗得咁簡單，亦都唔係人人都可以做到 KOL 嘅原因。應該可以 go back 翻到我哋啱啱講嗰3個 point，就係第一啦，係咪好輕鬆就有錢收咧？絕對唔係。我哋譬如話拍一條片，首先我哋要度稿，跟住要同個客對話呢個稿 O 唔 OK 啊？咁我哋 OK 咗，可能佢仲要再改，咁 back and forth 幾次，咁先可以開始拍咯。開始拍我哋又會有唔同嘅 production 嘅嘢產生。係啊，你又要識啲鏡頭位啦，識揾唔同角度啦，打燈啦，呢樣嗰樣啦，係啦，剪，即係其實呢一啲都好多技巧。雖然我哋都係自學啦，咁但係即係其實自學嚟講都有好多嘢要學，亦都係有排學啦。當然我哋自己都會繼續需要不斷進修，你不斷都要睇人哋呢片去諗到咧，我要點樣打呢個燈啊，點樣去安排一條片嘅 flow，即係呢一啲都係一啲有專業嘅嘢喺入邊咯。咁你話到底 KOL 會唔會俾人包？嗱，呢一樣嘢我覺得。我唔敢講。嗱，但係我覺得某程度上咧，做 KOL 係真係會認識咗好多唔同界別嘅人。即係對我嚟講，我覺得係嘅。即係我因為做 KOL 呢一樣嘢，我係真係識多咗好多人，而我都覺得係一件好好嘅事，係擴大咗我自己嘅眼界或者我嘅生活圈嘅。即係又識多咗好多唔同行業嘅人啊，因為我哋 as 一個 creator，其實好多唔同嘅行業嘅 brand 都會有需要用到我哋嘅 service 噶嘛。咁變相即係可能我以前翻工我做 law 嘅，咁我就淨係永遠都係識到我做 law，頂多我識埋做 finance 嘅人。其實你唔會識到，或者譬如開餐廳嘅人，你唔會識到咯。但係你做 creator 你就會識到咯。係，咁都可以講下就係會唔會俾人包養呢樣？其實好似好想講，但我真係冇收過呢啲 request。我都唔係，你冇咩？我有喎。我想講有人 DM 同我講話，可能俾30萬我包我1個月咁樣。但係我都冇應嘅，咁但係點解佢會覺得我可以咧？我值30萬咁少，咪講笑，講笑。咁可能真係有人做嘅。咁成日都會有人話我可唔可以買你啲
私密嘅衣物，呢係個我有收過嘅，真係，即即係叫你影下啲腳啊嗰啲咧。即係啲人都真係好中意話要影啲奇怪嘅。OK，我哋唔係，我都好欣賞佢哋嘅勇氣嘅，即係佢問得出呢件事。但係都可以分享下，就係到底有冇人會咁？我其實有冇人會回應我唔知，但係嗱，你話我有冇識人俾人包咧？呢個我真係唔知。咁但係我有試過。聽聞過嘅，我有聽聞過。邊個？唔係，我唔知係邊個，我唔知係邊個。算啦，人哋我唔知嘅嘢我唔敢講，但係我知，我講一個我知。譬如我真係自己去做 marketing 嘅時候，咁其實我都會要去唔同嘅商會啦。有陣時有啲商會係真係會 invite KOL 去嘅，咁但係我自己 personal 我就係我做一個 marketing agency 咁去啦，我就好少會將我自己 position 喺個 KOL 嘅，因為我做 KOL 咁我接得幾多錢啫，咁但係我做 marketing 嗰度做 sales 會賺得多啲噶嘛，咁我通常就會去叫做 networking 識下唔同人啦。咁咧，我有試過去一個商會嘅 event，咁佢哋就完咗商會 event 啦，咁就講 after party，after party 咧，咁就叫做去一個叫做可能 private 少少嘅 lounge 或者係 bar 咁樣啦。有 KOL 嘅，然之後我見到有一個 KOL 同一個相貌不差的男性，幾多歲？我都唔知，我諗30幾大概30尾咯，我估啦。 OK 跟住進入咗後樓梯，即係我見到佢哋一齊去咗後樓梯，跟住可能過咗5至10分鐘之後，翻嚟之後，即係整理頭髮啦，即係可能咁樣，即係個女嘅就整理頭髮，整理下啲衫，即係有少少衣衫不整喎。有冇啲眼神迷離嘅？我唔知佢有冇，因為我見到嗰其實我都覺得尷尬地，所以我唔知。咁但係我只可以話你話有冇人會俾人包，我唔排除呢個可能性咯。但我覺得好誇張，即係佢莊重係一個咁佢都冇好嘅莊重 event，咁但係你見到咪已經仲唔係咁，佢冇喺我面前做呢件事嘅，即係我唔知佢係咪咁唔到你呢邊做咁咯，直播即係 only 唔係咁，我唔知佢最後係做咩，可能佢哋傾偈啦，我點知啫？我點知啫？因為佢整理頭髮，純粹係佢真係手髮也亂了啊咁咯。OK，咁即係我只可以話我排除呢個可能性咯。咁當然 KOL 係真係會令到你識多咗好多人嘅，你識多咗唔同界別嘅人都會嘅。咁都好可惜地冇人想認識我，都覺得有少少好可惜呢件事。我都希望有人可以俾 iPhone 17 Pro 我咯。最主要訴求係呢樣嘢，Max 唔需要，我手揸唔到。我想要2部，一部其實都 OK，一部其實都可以，大家可以聯絡。我唔係好貪心，我要一部就得㗎啦。呢個係我哋嘅 IG 情緣。仲有我想講一樣嘢就係，你有冇覺得有好多 KOL 有好大牌嘅問題咧？呢一個咧係我成日有好多 friend 會問我嘅問題，問我接觸過咁多 KOL 有冇覺得邊一個好大牌咧？我係有覺得嘅。點當然我唔會講邊個啦。OK，我做可能 marketing 咁樣，咁要湊啲 KOL 嘅，咁so far啦，咁我覺得大部分都好嘅，咁但係1-2個海拔之馬一定會有咯。即係你要 feel 到佢又唔準時啊，其實好簡單，就可能會話你要做呢一樣嘢又唔得，呢樣嘢又唔得，因為我有呢個 image，即係會有呢啲人咯，咁係冇大牌，可能係咯。我覺得呢啲還好吧，即係如果係 image 嘅問題，咁佢好多嘢都影響佢 image 咯。即係佢好多 request 佢都唔肯。係。譬如你叫佢改邊啲乜嘢，佢又唔想改。係啦。改啲稿，唔係係咯，改啲稿啊 caption。不過呢啲有時都係我消費中間，我都好難去拿捏嘅，即係我有時都會覺得個客好煩咯。咁當然人哋其實都係賣人情，所以我又唔會話佢好大牌嘅。不過我突然間諗翻起就係我之前有試過，我見過一個 KOL，咁我本身都幾中意佢嘅，因為我覺得佢幾靚女啦，咁另外都覺得佢好似好 pure 咁樣。咁跟住咧，咁我哋就去咗一個叫做 private 少少嘅 event 咁樣啦，見到佢用好純熟嘅手法咁樣喺度捲煙，呆咗，我真係 what the， 佢個樣係勁 pure 勁超，跟住捲咁，勁純熟啦，然之後佢即係我唔知佢即係跟住，哇！跟住明明佢成個狀態係好慵懶咁樣，跟住我 what damn 勁純熟，跟住我呆咗佢。唔係咁，我只能夠話呢啲佢形象建設得好好咯，係咪？即係你本身你都估唔到係咁樣啦。所以我只可以話 KOL 有陣時大家其實真係冇睇得咁正，其實佢真係真係表面係咁樣咯，係真係佢係一個職業咯。唔好覺得網上嘅人就係真嘅人咯。係，即係其實好似我哋而家講嘅嘢，其實可能全部都係假㗎。你以為我哋講緊真話？其實都係假嘅。其實你有陣時都可以睇得出，睇佢成個 IG 啲相都係我好 pure，我真係好 shock，我到而家其實都好 shock 呢件事，真係佢好純熟，我真係。
跟住唔知點樣點火，跟住你知佢手咁樣，哇！一睇就知經驗老道。佢捲嗰下我真係呆咗，我覺得你齋食煙我都覺得 O K 嘅，好多人都食煙㗎啦。咁但係你捲埋，好勁咯！自己覺得，即係個形象管理得好好，向佢學習叻係。我哋今日講關於 KOL 大平反呢樣嘢就差唔多啦。大家有啲咩關於 KOL 想知嘅嘢？爆料 juicy 啲嘅嘢。咁就可以留言話俾我知，或者可以 DM 話俾我知你有咩料想爆都得。呢個都得。我哋都會戴翻個頭盔啦，呢個係觀眾同我哋講嘅。觀眾投稿。好啦，咁咧希望大家繼續多多支持我哋呢一個 Super Sis 嘅 podcast 啦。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咧，就記得 like 啦，同埋 comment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我哋下星期再見。拜拜。拜拜。